Go！ 有冇搞錯？推翻佢！邊個夠膽掂我？我打定電屎餅！抄客啊！我嚇大㗎，有種出嚟隻抽！避彈衣係我嚟保護最重要嘅部分㗎。你而家咁，即係話嗰度唔重要啦，唔使保護啦。喂，你哋唔好講到咩就冇人要，好似羅底橙咁先得㗎。你死啦！你試到爆人花最高機密。頭先我喺浴室外面見到呢位英明神武嘅飛虎隊員阿南，佢話順便及嘢喎。既然咁中意望，點解唔望啊？霸王花廳同 Madam 開生日 party， 冇你冇咁熱鬧喎。聽唔聽到啊？冇我冇咁熱鬧啊！其實女人嘅頭部係面孔所在，如果受到傷害就會毀容。咁一個女人嘅幸福同前途，係咪真係唔好打女人咧？殺咗佢！而家對你嘗試下俾人睇住沖涼嘅滋味，仲唔沖涼？Thank you, sir。恭喜你！你兩個狗男女啊，淨係顧住自己得㗎啦！嚇，小心啊！